就係有啲人過嚟就係話，哇，僆仔，你又唔識操嘢，你又瘦咁樣，你憑乜嘢開一個健身 channel 啊？咁絕對有嘅。我記得我第一條片擺落 YouTube 咧，擺落去 Facebook 嘅時候咧，因為嗰陣時好興討論區，都香港仲興好興討論區，唔係淨係得高登，唔係淨係得連登。嗱，嗰個年代得高登啫，未有連登嘅。咁但係嗰陣時有高登嘅時候咧，鄉討即係香港討論室香港討論區啦，同埋 Uwants 嗰啲啦，仲係好盛行嘅。如果大家知嘅話，我都唔怕講啦，我都唔怕講啦，係啦。嗰陣時就已經有啲人喺討論區就話：喂，咦，有人做呢樣嘢喎？咩人嚟㗎？喂，又唔大隻嘅，點解夠姜講呢啲嘢啊？冇經驗冇成咁樣，仲要笠住個頭套。嗰陣時係笠頭套嘅，我未着頭套嘅。咁就好多人討論啦。咁但係同樣地討論都有好多人睇啦咁樣。咁一定有啊，不過我就冇乜話好理咯嗰陣時就。